好，我係盧校長，今日有位新朋友介紹下自己啊。我係中華基督教會基灣小學愛蝶灣黃正文校長，大家好。頭先 off mic 嘅時候咧，就講咗一個佢救咗一個孩子嘅，我覺得你救咗個家庭嘅。係。不過我啊先用一個文言古訓概括下頭先所做嘅嘢，知其心，即係然後能救其失，係嘛？即係好簡單啦。你認識佢個心係點？咁你就去救佢啫，不如你交俾你講啦。好啊，咁咧1年前咧，咁咧有一個家庭嘅故事，我哋都好深刻。我同佢哋唔熟嘅，其實係爸爸媽媽咧就係我丈夫嘅好朋友。嚟求救啊！咁咧係啦，求救。咁咧佢有2個女，細女咧讀書咧出咗問題啊，即係點幫佢溫咧都追唔上喎。咁於是咧就問我丈夫啦，你太太係咪做校長啊？不如傾幾句啊咁。咁我好歡迎啦，邀請佢哋咧就一家去我屋企。佢問你啫，佢問我可能我唔識。係咪啊？佢問啱到人。咁咧大家都知咧，就其實小朋友出咗一啲狀況咧，咁都要了解下佢嘅心態嗬。究竟係佢本身嗰個態度問題啊，定係方法問題咧？咁了解係好重要。了解係啊。咁當然都睇下佢哋家庭關係啦。咁佢夫婦又好坦白，同我講咧就係平時佢哋嘅即係溫習嘅情況啊咁。咁好坦白講咧就係其實佢哋係俾心機溫嘅，無論個女定係爸爸媽媽都好俾心機。但係咧總係咧好似唔咬弦啊。即係話好似啲嘢都接收唔到咁，不得法啦，不得法啦。咁咧睇到同佢哋嘅互動啊，又同佢玩下桌上遊戲啊，打下波，我就睇到咧佢嘅細女咧其實係好有愛心。咁我自己有個女啦，咁我見到佢都好照顧我個女。咁即係話咧品格上咧問題不大。咁於是咧就同佢哋做個小測試啦。咩小測試咧？都係玩遊戲啫，問幾題問題，了解下究竟佢嘅細女咧嘅學習形態係乜嘢喎？咁原來發覺。佢咧比較感覺型強嘅，佢咧亦都係聽覺型比較強。好啦，調翻轉咧就係爸爸媽媽其實都要認識自己嘛。原來咧佢父母都係嗰個學習形態、溝通模式咧係邏輯思維嘅、視覺型嘅。哇，咁啱啱咧就係完全都係唔一樣，係咪啊？如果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嘅即係孩子同我哋嘅溝通方法或者咧學習模式唔一樣咧，其實唔緊要㗎。我哋互相了解咧，我哋就能夠互相遷就幫到。嗱，呢件事點樣處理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咧將跟住女佢嗰啲學習模式，譬如感覺型嘅人，佢要多啲動手做啦。如果佢係聆聽方面強，我哋同佢講説話勸導嘅時候咧，用字就要小心。如果我哋語氣太重咧，可能對我哋嚟講，我哋喐緊啫，但係對細蚊仔嚟講咧，哇，佢就受傷害啊！咁所以咧，佢就情緒比較低落。好啦，分享完之後咧，咁2個禮拜後，小朋友又要考試咯喎。咁爸爸媽媽咧調教咗同佢溫習嘅方法、溝通嘅方法。咁咧1個月後成績出啦，我收到一個好好消息啊，就係咧佢攞咗全級嘅最佳進步獎。呢個好大突破啦。咁當然而家嗰個細蚊仔其實咧一路讀都係好多。我諗咧只係真喺方法上面對孩子嘅認識，或者爸爸媽媽對自己嘅認識。爭少少啫，一通咗咧，其實就得啦。佢其實係個家庭舞蹈唔同咗啦。即係凡事都有兩面啊嘛。你佢係感覺型嘛。係啊。咁其實就係如果教育局咪有個12個首要價值觀嘅，有個叫同理心㗎嘛。係啊。即係企翻個角度裏邊，有時可能你覺得感覺唔到孩子，但係唔小心甚至傷害咗感覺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個爸爸媽媽都進步。我覺得好感動咧，就係佢哋將呢個問題付諸一個行動，都係尋求啲即係其他專家或者朋友協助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個女係睇到爸爸媽媽緊張，即係呢份情同埋愛咧，我覺得都係一個轉變嗰個最大嘅源頭同埋動力，因為仔女感受到爸爸媽媽緊張自己。同埋真係咁樣全家一齊嚟屋企喎，同埋即係大家即係一齊嚟，咁即係嗰種支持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家庭嘅氛圍。咁好多嘢都可以帶嚟改變喎。你咩型咧？咁樣學習型，你係屬於咩型？哎呀，真係我要揭曉啊嘛！我就比較特別，我4種形態咧都差唔多分數啊。係嘛？所以就適當時候，冇錯，左腦對左腦，右腦對右腦。咁到我估你做起嘅孩子唔止咁少嘅，我有機會再聽到一啲好出色嘅故仔。好啊！聖經講係嘛，一生嘅果效
從心發出。係冇錯啦，咁用心對心啦，多謝。多謝。